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咁啊，豬仔咧同標迷咧就爭取咗一隻價節優惠啦嚇。咁啊嚟緊就係我哋7·1假期啦，聽日就係咁啊7·1回歸日。咁啊豬仔咧就申請咗一隻超特價俾我嘅標迷，一隻Scuda 嘅6R35機芯啊。咁啊配備咗70小時動力儲能嘅一個機芯。咁啊配搭咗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啊，一隻潛水 diving watch。咁啊嗱，試下拉近少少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先。個 bezel 嘅位置咧就係用咗一個黑色嘅一個鋼圈咁，睇下先，我感覺下先啦。其實咧佢就好似係一個鋁片圈咁嘅，但係咧就做咗一個鋼圈嘅拉絲花紋嘅感覺啊，嗰個錶圈嘅 bezel 嘅位置嚇。咁啊，另外咧側邊咧就做咗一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咁啊做咗凸起嘅車邊嘅。咁另外咧日曆槍咧就擺咗喺3點位置，做咗白底黑字嘅。咁啊寫住咗 automatic 啦，Diver 200米嘅防水啦 ，Japan 6R35。咁啊6R35機芯咧就係一個中階嘅機芯啦嚇，咁啊配搭咗70小時動力儲能，21600嘅震頻，有得手動上鏈同自動上鏈嘅。咁嘅 Scuda， 咁最近咧豬仔咧就都有賣過同一個殼型，咁但係就係100週年嘅一個設計嘅一隻款式啦。咁啊 SPB 455啊453同455咧就同等呢個殼型嘅，咁但係佢就配搭咗呢個72小時動力儲能嘅機芯，即係比起呢個機芯咧多咗2個鐘頭，但係價錢咧就高咗一橛啊！咁呢一隻咧就係同一個殼型款式啦。咁個 bezel 位置做咗9牙坑嘅打磨，凹凸9牙坑嘅打磨，好清晰嘅個凹凸坑，我做得好靚啊，好仔細嘅。咁啊嗱，我試下攞一隻精工俾大家對比下先。咁啊嗱，一隻入門級嘅精工咧，如果4R 嘅機芯咧，個 bezel 圈啊嚇，同呢隻嘅 bezel 圈咧，大家兩個可以對比下佢哋打磨嘅仔細，嗰個 bezel 嘅位置打磨個款式啦，同埋打磨仔細度係咪唔同啊？咁錶腳嘅位置咧嘅打磨都有唔同啊，打磨做工。咁我抹靚仔先，有我啲手指無印喺度啊。咁試下抹靚仔佢，俾大家睇下個打磨做工啊，兩個對比下。見唔見到 bezel 嘅位置啊 ？bezel 呢個圈嘅位置啊，我手指指住呢個 bezel 圈嘅位置。咁啊，打磨嗰個綿密度啦嚇，同埋個凹凸起伏度咧做得好靚㗎嚇，完全唔同級數嘅。咁啊，呢隻 Scuda 咧叫得上潛水錶咧，個夜光咧都有翻咁上下。一齊睇下個夜光先。咁啊，配搭咗藍寶石玻璃錶面啦嚇，再加上咗咁靚嘅打磨啦。咁我睇下個夜光方面先，時分針加埋秒針加埋黑度個夜光。都係光亮嘅喎嚇，都好光亮嘅。咁錶冠嘅位置咧，亦都係擺咗喺呢個3點位置啦，做咗螺旋式鎖錶冠。唯獨少少美中不足咧，就係咧佢個錶冠上面咧都係冇做佢個 logo 喺度啊。如果做翻個 logo 咧，就會更加好啊，做翻 S 字都好啊嚇。咁啊呢個咧就希望咧精工會聽到呢個豬仔嘅意見啦。不過我估都聽唔到啊，因為咧咁多年佢都冇改進到啊。咁啊 Presage 反而有個 logo 嘅，咁但係咧佢 Scuda 呢啲，譬如去到成差唔多9000蚊。price 啦，佢都冇做到呢個8980蚊 list price 呢隻錶，佢都冇做到 logo 喺度嘅。咁錶腳位置咧做咗拉絲不鏽鋼啦嚇，左右兩旁咧預留咗錶窿俾你方便更換錶帶嘅。咁啊左右兩邊都有得錶窿俾你方便更換錶帶。好啦，耳冚位咧屬於一個短身啲嘅耳冚啦，做咗一個實心嘅不鏽鋼錶帶。嗱呢條錶帶咧有少少太聽嗰啲色啊，有冇感覺得到啊？咁其實咧，佢做咗一個硬膜塗層啦，嚇，做咗硬膜塗層嘅硬化塗層咧喺個錶帶上面啊，不鏽鋼上面，所以咧變咗佢有少少灰灰銀銀太聽色嗰啲感覺嘅。咁錶扣位置咧做咗摺疊式嘅保險錶扣啦，上面咧4粒窿3粒微調位嘅 double push 嘅錶扣，亦都有潛水延伸呢一段啦嚇，潛水延伸段啦。咁當然啦，佢個考量就係設計嘅時候咧就諗你會落水嘅時候咧着喺潛水外衣外面啦嚇。咁啊好啦，咁打開咧做咗厚橋嘅嚇，做咗厚橋嘅。厚身嘅。好啦，錶底方面啊，睇一睇啦。嗱呢隻咧超級無敵筍架，咁啊有幾筍咧？咁啊等間話俾大家聽，咁抹一抹個手指無印先。咁佢建議零售價咧就
8980蚊啊，8980蚊。咁豬仔推介咧就超筍價優惠俾個標迷啦嚇。咁好啦，睇一睇個標底先。嗱，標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底蓋啦嚇。咁寫住咗咧Stainless Steel 啦、Sapphire Crystal 啦、藍寶石玻璃標面啦、6R35嘅機芯啦、Japan 啦嚇。咁佢就唔係寫 Made in Japan 3個字啦，咁寫 Japan 好簡單個字啊，日本做嘅，但係嚇 J 版嚟嘅呢個係。咁啊200米嘅防水啦，咁中間都有 Prospect 嘅海浪花紋嘅浮雕 logo 喺度啊。好啦，反翻過嚟俾大家睇先嗱，呢隻錶咧就係一隻比較正裝錶嘅感覺啦，同我哋平時睇開嘅 Turtle 啊，甚至乎咧同我哋平時睇開嘅一個直穿包啊嚇，雖然佢用同等嘅機芯啦嚇6R 嘅機芯啦，但係咧就有啲唔同啊。呢個咧就會比較咧有少少可以係dress code 又得啦，甚至乎diving watch 又得啦 ，smart casual look 都得嘅，就唔會似鮑魚直穿包咁啦嚇，佢就係比較 sporty 啲嘅傾向嚇。咁雖然佢都係一隻 Scuda 嘅手錶，咁嗱成隻錶嘅總重量咧，磅一磅俾大家睇先。佢官網就寫佢106個 gram 嘅嚇，咁我磅一磅先，177個 gram 啊，我磅出嚟就177個 gram 啊，我唔知點解佢個sorry 唔係寫106個 gram，我睇錯咗啊，180個 gram 啊，佢官網寫180個 gram 嘅嚇，咁啊時間標準誤差值方面咧嚇，頭先講過啦，佢就70小時動力儲能啦，咁啊時間標準誤差值方面咧，我哋試下從呢個方面我睇下呢個機芯啦，咁佢時間標準誤差值方面咧就正25負15嘅，一日大概行出嚟咧10零秒誤差到嘅嚇，咁我試下向上轉動上發條嗱，上發條嘅手感都好好啊，咁大概講緊係上發條咧都係講緊係70個鐘咧，如果我哋完全唔佩戴嘅話就上70下度啦嚇，上60零下度啦。但係如果我哋會佩戴，基本上一般我哋上發條咧10下8下度咧就佩戴8小時就可以啦。咁剔起咗之後有停秒功能啦，咁我哋試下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咁啊校嗰個手感好好啊，好緊緻嘅。半格向下轉，校入力。嗒嗒聲嘅一格格跳，校完晒之後撳住佢向上轉動，鎖翻個錶冠，大概2圈領到啦就鎖翻個錶冠啦。咁好啦，咁 bezel 嘅位置咧嚇就做咗一個單向式嘅潛水錶圈啦，120K嘅，非常之順滑啦，轉落手感好好嘅。好，咁啊校完晒之後咧，就俾大家睇下啦。嗱，個直徑方面係點咧？睇埋個頭先好似睇過嘅夜光都嚇，睇多次啊。咁我有冇留意過秒針咧？嗰個夜光係一個長形格仔咁樣嚇，就唔係圓形，一般都係圓形啊嘛嚇。個夜光都 OK 啊，世界級夜光啊。好啦，咁啊直徑方面咧，度俾大家睇下咧，40.5mm 嘅標徑嚇，同佢 spec 一樣啊。厚度方面咧，13.5mm 嘅厚度，lug to lug 咧就去到講緊係47.5嘅，47.5嚇。好啦，試下戴上手先嗱。由於佢嘅 lug 咧唔長嘅話咧，其實戴上去都唔會好降嘅，所以我話咧呢隻咧雖然係一隻 Scuda 啦 Diving Watch 嘅手錶啦，但係咧因為佢個佈局啦，甚至乎錶的咧擺喺3點位置，我知道咧有啲錶迷咧唔中意錶的擺喺4點位啊，擺喺7點位呢啲位置嘅，咁啊呢隻擺喺3點位置咧，有啲正裝最 original 嘅潛水錶嘅感覺。好啦，咁啊中意呢隻6R35嘅硬膜塗層嚇，跟住咧70小時動力儲能嘅精工 Prospect Scuda 嘅手錶咧，豬仔推介幾多錢咧？嗱，佢建議零售價咧就8980蚊嚇，8980蚊。咁灰色嘅放射性紋 dial 撞咗黑色嘅一個bezel。咁好啦，豬仔超筍價推介，幾錢咧？5088嚇，5088。咁啊超筍價錢啊！出面大概賣緊7000零蚊，6001蚊。觀塘知名店6000零蚊。時 XX 8900幾 ，price.com 7900幾，係啦，到8000幾蚊不等。咁豬仔超筍價5088啦，5088。咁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5088除8980啊，就講緊係5-6折啊，非常筍嘅價錢嚇，5-6折。咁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就係 WhatsApp 俾豬仔就得，打俾豬仔就得。咁得一隻啫，冇多噶啦。咁所以咧，心動嘅你咧，即刻行動啊！5088蚊嚇，5088蚊。咁啊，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推介啊！心動嘅你即刻揾我啦。咁啊，呢隻Seiko 嘅 Prospect Scuda。